嚟自美國嘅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翠。基本上咧，我每一日嘅配置就係 cereal 啦，加奶，跟住就會加奇亞籽，就係我嘅早餐啦。因為嚟到美國咧，我唔係每一日都出街，咁所以咧難得今日咧，我係有呢個打算咧，出去 Costco 啦或者其他超市補翻我雪櫃啊呢啲吉吉嘅位，咁所以今日咧就可以拍一個 vlog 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我一日嘅生活究竟係點樣咧？通常咧，有時早餐都要諗定今日晏就食咩㗎。今日晏就應該好簡單，就煮個麵。咁但係咧，我就今晚因為想煲湯，所以而家咧趁時間有時間可以浸定一啲想煲湯嘅用料，即係都為大家隆重介紹下究竟有啲咩啦。有蟲草花啦、淮山啦、蘋果啦、雞肉啦，跟住呢個係蜜棗、肉粥同埋海底椰嘅。其實呢堆嘢咧話易買咧，又唔係好易買；話難買咧，都唔係好難買。只不過佢貴啫，同埋佢細包，煲過一次嘅啫。你啲肉粥都唔會每次落好多噶啦，你夠咁細包。我自己就會比較揀啲常用啲嘅食材去買咯。咁譬如蟲草花就除咗煲湯啦，有時我哋可以愛嚟蒸雞嚟食都 OK。譬如咧，今日咧好似係去到26度啦。咁啊，最低溫到20啦，20到26左右啦。咁但係咧，上個禮拜咧係試過有2日突然間急降啦，去到得翻10度。咁最凍好似得幾度個位數咁樣。跟住然後咧，隔2日佢又會回升，所以係有啲奇怪呢邊嘅天氣。咁但係同香港一樣都係偏濕同埋偏熱嘅。夏天嘅時候聽講係比較熱嘅。咁所以咧有啲反覆嘅情況下，又可以煲啲簡單嘅湯水咧，我就揀咗煲蘋果呢個湯，本身想加雪梨嘅，但係發現咧呢邊係冇雪梨啦，我揾唔到啊至少，咁所以我就放棄咗加雪梨呢個諗法啦。但係應該會遲啲會買翻啲腰果啦，就希望代替啲肉啦，因為腰果煲湯係有唔知點解有嗰陣肉味，咁就可以食少啲肉，咁但係咧又可以有肉嘅感覺喺個湯度啦。Ready 好，我哋今日出發去呢個 Costco 嗰度上貨啦。咁其實呢度行過去，唔係行過去，揸過去好快嘅，大概10分鐘內嘅就會到噶啦。好，嚟到 Costco 咧，我第一樣嘢要入手咧，就係我食開嗰隻芝士，入面咧係有成接近10粒嘅。呢個芝士實在太多種類選擇啦，佢有呢啲咧係呢啲巨型佢都飽，咁有啲可能即係細嚿啲啦，你自己跟翻你中意食邊啲，其實每一隻都可以試，同埋一啲都唔貴咯，即係呢個係12蚊到就已經一大嚿，其實都有排食。另外要補咧就係呢個麥樂雞，咁呢隻咧佢係呢隻咧佢就係一個雞胸嘅一個麥樂雞。27×4啦，即係大概108嚿一大包。我揾到個心心念念嘅嘢食，佢就係拎埋出嚟先。哇，好大盒啊！上 CP 嘅雲吞餃盒係有6包。我想試下係咪同香港嘅味一樣。我好中意食 CP 嘅嗰個雲吞，好重嗰個蝦味，同埋個湯底應該好好食。遲啲開箱完食要話俾大家聽。有奇怪嘅燒賣。但係通常都唔會買呢啲食，應該好難食。啱啱嗰個迷之燒賣我揾到啦，佢有半嚿可以試食。入面有拿睇豬肉嚟嘅啫，甜甜地嘅喎，唔係平時香港食到嘅燒賣，同埋有啲粉漿嘅味道喺度。係啦，但係我唔會買，食完就算。跟住咧就攞咗個湯試下先。幾好飲喎！佢係一個番茄 creamy 嘅湯，一大盒㗎。好似我哋平時香港咧飲嗰隻金寶嗰隻湯，呢隻都偏濃郁喎，好飲喎！呢個我中意飲喎，佢有少少番茄嘅甜味，我加番茄酸，但係咧佢唔會好結嘅，佢唔會好結嘅。哇！呢個好飲喎，呢個好飲。只要喺度可以買到個咁嘅嘢，幾多錢啊？249蚊，即係250蚊咯。好玩喎！呢個真係有得玩。
我都有時行 Costco 咧，可以係好無聊冇嘢做，但係你純粹好想行。我見到亞洲嘢食係特別有種治愈嘅感覺，雖然冇食到，但係今日都叫做買咗一個亞洲嘅嘢食，就係 CP 嘅雲吞麵。其他嗰啲有時啲太大批咧，你完全冇可能買到翻去嘅，即係譬如大禮盒嗰啲麵粉啊、大包薯片啊嗰啲咧係無能為力。今天嘅收穫，喂，而家就準備翻屋企，諗下可以做啲咩，同埋諗下今晚食咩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而家平日嘅話咧，就會有兩樣嘢咧，我係會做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我讀緊 Google 嘅 Coursera 嘅課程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幾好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佢係全部都係 online 就可以上到佢嘅課堂啦。咁我而家讀緊呢一個咧，就係主要圍繞住 digital marketing 啦，同埋 e-commerce 去讀嘅。咁呢一個課程入面咧，佢有8個嘅課堂，每一個課堂入面咧，佢係會有大概4個單元啦，佢俾大家去讀嘅。佢係設有7日嘅 free trial， 咁但是其實呢啲課程咧，你係冇乜可能可以7日入面咧完全咁樣讀晒，因為佢一個 course 嘅話，大概係10幾個鐘頭或以上，甚至乎有啲我見到係20幾個鐘。一日咧，我自己覺得我頂盡咧都係讀到成一個嘅 course 嘅啫。咁換句話講，其實佢都有8堂嘅話，基本上你冇可能7日 trial 你就可以完成晒佢。而但係佢都唔貴嘅，佢係月費咧嘅話，我冇記錯係港紙大概係400蚊到嘅啫。咁你就已經可以任上佢入面可以俾你提供嘅課堂啦。咁其實入面咧仲有其他嘅課堂嘅，譬如有一啲 business 啊、UI/UX 啊呢啲嘅課程咧，你都可以喺面讀嘅。佢見佢入面咧都有啲係可能 degree 或者係 master 嘅課程。咁當然呢個就有另外嘅收費啦。咁但係如果 for 大家可能真係好想揾啲嘢讀下，又唔知讀啲咩，你又好想貼近一下我哋而家啲嘅社會比較上新少少嘅嘢嘅話，我覺得呢一個嘅 course 都好啱大家去試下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近排我真係睇翻就係 Harry Potter 嘅書，咁我就喺 Amazon 嗰度咧就一次過買咗成 set 嘅，咁就係第1集去到第7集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再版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佢係成 set 嚟講咧，你見到咧佢都係側邊咧呢啲啊做翻啲花巧嘅出嚟啦，每一本咧都係會有唔同嘅。咁成個咧佢側邊嗰條 Ash 呢啲位咧，成個咧就會係一個幾靚嘅一個嘅圖片出咗嚟。咁呢一 set 我自己都幾中意，同埋佢都唔係好貴，都係成 set560蚊港紙度，咁就成 set 1至7集你就可以買翻嚟嘅。咁一嚟因為細個我本身已經好中意 Harry Potter 啦，咁啊二嚟咧我每年聖誕節咧都係會翻煲1至7集嘅電影嘅。咁我想試下究竟我睇英文書係點啦，細個睇中文試下，大個睇英文有啲咩唔同。咁啊希望可以將我嘅時間好好咁樣去利用佢啦。夠鐘食晚飯，今晚咧嘅晚飯就係啱啱喺 Costco 買嘅 CP 雲吞麵。打開個蓋啦，今日見到入面咧係有足足5粒雲吞啦，有菜啦，仲有麵啦，跟住就加水啦，去到佢面頭嗰條線嗰度就可以掉個微波爐先叮佢2分鐘，之後咧再拎出嚟攪一攪佢，再塞翻個微波爐，大概經2分半到3分鐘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咁我另外我今朝早煲個湯又可以飲埋啦。試下個雲吞麵先，十分期待。第一啖咧，一定係試下個湯。Peter 冇佢個湯，佢個皮咧其實係薄身嘅，但係個蝦咧係真係蝦仔咁樣咯，即係一粒蝦仔，勁細粒。有 feel。佢都係淡味嘅。以前咧，我喺香港食 CP 嘅雲吞咧，通常佢係比較重嗰個胡椒味，佢係比較淡身啲。跟住就睇下個麵啦。哇！佢個麵比我想象中好食喎。佢有翻咧嗰種香港嘅味道，嗰個麵質，嗰個鹹味。佢唔係齋係純麵，因為好多時咧喺美國食到嗰啲即食嘅外國嘅麵啦，扮係亞洲嗰啲麵咧，佢係齋麵，完全係冇味。佢呢個係有味，同埋有翻啲彈性。我對佢個麵係
十分之欣賞，有少少可以治癒到我對於香港嘢食嘅一種掛念，呢個都 OK。我嘅一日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COS 我嘅 channel， 咁同埋 like 翻我呢條片啦，記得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仔睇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